我哋今日嚟閩月軒食晏。梅菜叉燒包，唔知佢梅菜叉燒定係梅菜？啊，三啊嘛！呢個皮咧好鬆脆，呢個餡咧就係叉燒餡，好好食。梅菜叉燒餡，呢個似雪山嗰啲叉燒呢個川味藤椒乳鴿。唔得，你試下質嚟呢個香煎雪花鹹牛脷，餐餐大餐好嗎？餐餐大餐啊！哎呀，知道雪山。酸辣海鮮小籠包，好多汁啊！換個碟啊！香葱法式燒雞，呢個手打扇菇牛肉球，啲點咧？啲辣嘅係咪呢？呢個係春風得意米網腸，呢個係會有蝦，豐富有腍嘅脆嘅，欖角黑毛豬排骨，仲有啲陳村粉墊底。呢個紅菇啊嘛，我呢個係紅菇鮮竹卷。嗰日阿個媽去食都好食。誒，加埋呢個俾你。哦，呢個。哦，你係咪攬啊？菇啊！好啊！靚嚟㗎。好食嘅呢個。呢個係荔浦黃金盒，中間呢啲黑松露。海鮮食得多，面係咪紅咗啊？面呢個黑松露味咧非常濃郁。酥㗎。呢個櫻花蝦蘿蔔絲酥，仲有啊！櫻花蝦嗰啲乾嚟喎，唔怕啊嘛。係啊，啲巴蝦乾啦，咁啊即係蘿蔔絲。啊，呢個係松露羊肚菌餃，好濃嘅黑松露味，面頭有一片黑松露。呢個餃都唔重。得啫嘛。又晒白色，真係點想喂？唔該。唔好意思啊。好多都唔呢個係泉州特色滷麵，有魷魚啦、你應該會放得多嘢喎。蠔仔啦。不過，又你。味道唔錯。佢呢個麵仲好熱添，個滷麵好啱啱新鮮做起係。新鮮做係起，遲少少先做嘛。我哋啱啱食得多飛。好睇㗎。
呢個係乾嘅魷魚嚟嘅，好香。呢個係都買笨嘅，燕窩芋泥燉鮮奶。